炎炎夏日的暑假裡面，大家有什麼做呢？讓我告訴大家先。今個暑假除了吃喝玩樂之外，在8月11至8月28號在威尼斯人將會有男神秀的精彩表演。我知道男神秀巡迴表演是繼在新加坡之後終於來到澳門了，大家即刻看看在新加坡的精彩片段先。好精彩，好想睇咧！我知道呢個男神秀咧係深受各地嘅觀眾喜愛㗎，而且咧佢係集咗喜劇、舞台劇、搖滾演唱會同埋跳舞派對於一身，係適合一家大細一齊睇㗎。而家我手上就有兩張門券啦，一套兩張，我哋今次會送出兩套俾大家㗎。一張門券係價值880蚊㗎，只要你答啱以下嘅問題咧，就有機會欣賞到澳門站嘅男神秀啦。問題就係啊，25年嚟，男神秀究竟走訪咗幾多個國家呢？知道答案嘅朋友咧，就喺呢一度留言啦！快啲留言啦，我哋會有專人通知你噶。